Till one day strolling in his court, an arrow pierced the kind king's heart. He lost his life and his lady love. 就係你襲擊我哋個島，破壞咗我同我哥哥嘅美好遊戲時光。我冇興趣你兩兄妹嘅幼稚時間，我淨係對你睇落嘅嘢有興趣。你太天真，你真係以為你要咁容易攞到咩？睇嚟你冇見識過我嘅力量。你嘅力量算係啲乜嘢啊？我一出手，你一定會後悔。面對住我哋嘅心血結晶，你只係一個小角色。未試過，你又點知啊？喂，笑完未啊？你唔笑我咪笑咯。係你笑我先跟住笑嘅啫。我見你笑我先跟住俾你笑啫嘛。你而家你笑緊，我點會唔笑啊？我笑完咪到你笑咯。你笑完仲要到我笑，咁你仲要笑幾耐啊？你真係我哋笑完咪就到我笑啦嘛。夠啊！總之你要跟我走。你真係以為只要我跟你走，你就可以得到 T-Gonica 嘅咩？咁係咩意思啊？一個老懵懂知道佢會有危險嘅時候，所以佢就喺 T-Gonica 嗰度做咗手腳。如果你要得到佢嘅話，咁你就要得到聲效嘅配合。例如係你嘅歌聲。正確嚟講，就係 Aspera 家族嘅一個咒語。哦，咁我就要睇下有咩咒語咁巴閉。我見你咁博學，我就話俾你聽，我哋 Aspera 家族嘅咒語啦。摩嚟摩嚟叫，摩嚟摩嚟叫。嗱，聲線呢記得要溫柔啲喎，再嚟一次，摩嚟摩嚟叫，摩嚟摩嚟叫。係啦，就係溫柔啲，再做埋動作。嗱，跟住我做一次，個豬先生啦 ，Moisto， 摩嚟摩嚟叫，嗰啲咩聲？嗰時候摩嚟摩嚟叫唔得噶。嗱，又要再嚟一次，溫柔啲，跟住個動作，個豬先生嘛 ，Moisto， 摩嚟摩嚟叫，嗰啲咩聲？摩嚟玩嘢啊你！以你嘅智商攞到 T-Gonica， 簡直侮辱咗阿里士亞大人啊！你咪住，阿里士亞大人。我爆響後添，不過唔緊要啦。我諗係時候要向你展露出我哋真面目啦。又係你，冇錯，就係我，我就係服侍 Alpha 大人情趣嘅，唔係，sorry，更正啊，我係服侍 Alpha 大人心理輔導嘅專業輔導員，仲要係阿里士亞嘅忠實粉絲。你知唔知你嗰個所謂嘅女神，表面睇係10幾歲，實情佢已經成30幾歲，同我差唔多。但係無論點樣都好。佢雖然年齡已經係去到30歲，但係佢肉體唔係嘛？我仲會睇佢嘥咗咁多時間。你既然咁中意扮女人嘅話，我就為你扮咗個聲。